近日好多美容院喺社交媒體 IG 同埋 Facebook 上面標榜住高性價比嘅美容服務。咁究竟呢啲美容服務係咪真係咁高性價比呢？我哋一齊嚟睇一睇。Hello，今日 book 咗做 facial 㗎，係啊。尷尬死，尷尬到。可以瞓一瞓喺度先。唔好意思啊，我今日嚟係做嗰個脱毛同埋嗰個保濕美白㗎。我想問你哋嘅脱毛係用激光㗎嗬？唔好意思啊，小姐，我哋呢度嘅脱毛手法咧係有少少唔同嘅，但係咧我哋呢度係好專業㗎，你唔使擔心。一係淨係做保濕美白，脱毛唔使啦。好啊，咁我幫你安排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㗎啦。小姐，我哋而家敷一敷 mask 先。咁咧20分鐘之後咧，等佢吸收晒之後咧，我就會再過嚟幫你㗎啦。咁而家咧我就播一首歌，等你瞓一瞓，輕鬆下。屌有人查牌啊！小姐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可能要轉一轉地方啊。唔好意思啊，小姐，可能要你幫手抬一抬。查牌。小姐啊，你個 treatment 咧仲有5分鐘就完成㗎啦。咁咧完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自己走㗎啦。我以後唔貪呢啲小便宜啦。嗱，咁多位觀眾千祈唔好貪呢啲小便宜，一定要謹慎去買呢啲服務同埋產品。哇！元朗一日遊，兩日一夜包食宿，貼地民宿，親近大自然，我咁大個仔都未去過啊！哇！仲有輕鐵，仲有 B 仔涼粉，仲有餐節嘅圍村文化，可以欣賞佢哋傳說中嘅老浮實到手。元朗，我嚟啊！所以咁多位一定要提防呢啲不知名嘅旅遊廣告，尤其是一啲廉價甚至係免費嘅旅遊團啊！
嗱，近日呢啲網上交友平台咧，主打呢個飢渴人妻同埋單身女士去誘騙啲男性，為佢哋買呢個點數卡。咁究竟事緣係點嘅咧？我哋一齊嚟睇一睇。哇，好正喎！呢個 shape，juicy peach，hell yeah，hell yeah。地方媽媽需要我，仲要係單親嘅媽媽，哇！嗱，所以咁多位千祈唔好受到呢個地方媽媽交友 App 廣告嘅騙案而蒙受呢個損失啦。好，咁多位，所以呢次嘅節目時間就到呢度，多謝。